咁啊 Part B 同 Part C 咧就係講呢個叫 point of inflection 一個拐點嘅問題嚟嘅。咁咧頭先我哋知道呢個咧 D 一次嚟嘅嚇 HX 啦，個 slope of tangent 係 D 一次嚟噶嘛，呢個係 D 一次。咁咧你計 point of inflection 咧，你係要 D 兩次噶嘛。咁 D 兩次嘅時間咧，你就將呢個 D 多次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咁樣嘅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將呢個 D 多次啦，將呢個 D 多次就係 D 成個 function D 兩次啦。咁咧就用 product rule 去處理啦。D 呢個咧就會係次方拉落嚟，次方減一，跟住 D 埋括號嗰邊係一嚟嘅，就唔使理啦。跟住就係，跟住就係 D 呢一嚿嘅 ，D 呢嚿咧就係 2x 加4。好啦，咁跟住你見到咧有兩個嘅 x 減2喺度啦，就抽個次方低啲嗰個出嚟，負5低啲。好啦，咁抽咗呢個之後，剩翻呢堆嘢啦。呢度咧就要補翻一嚿俾佢嘅。好啦，咁啊化簡個中括號啦，化簡個中括號之後就會有呢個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呢度可以抽晒啲負2出去啦。咁咧就將呢個嘅負次方掉翻落去分母，變翻到正先啦。好啦，咁咧呢個叫做 point of inflection 咧，你要 D 兩次等於0啊嘛。D 兩次等於0嘅話咧，就即係我要呢個等於0啦。好啦，呢條式等於0嘅時間咧，成個 D 兩次咧就會等於0啦。如果呢度等於0嘅話，咁咧呢個咧我又俾個名佢叫星星先。咁咧我就想計呢個星星嗰個嘅 discriminant，即係嗰個叫判別式。咁可以抽埋個8出嚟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時間咧就會有3種情況嘅。大過0等於0，細過0。個 delta 幾時大過0咧？如果呢嚿係一個正數，呢一嚿係一個正數嘅話咧，成個 delta 就大過0啦。咁呢嚿要係正數嘅話咧，個 k 應該要細過6嘅。好啦，咁第二個情況就係話咧，等於0啦 ，delta 等於0，delta 等於0嘅話咧，咁即係呢嚿要0啦，咁即係 k 等於6。咁剩翻就係 k 大過6啦。k 大過6嘅時間咧，呢一嚿咧就會係負數啦，咁成個就會負嘅。好啦，咁呢3個情況，而家咧就係 Part B 就係講緊呢個叫大過6嘅情況啦。大過6情況咧，原來個 delta 係細過0嘅。咁咧就細過0啦。when k 大過6，綠色字嗰啲係草稿嚟嘅，唔需要寫落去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咧，呢
呢條式咧係冇 real roots 嘅，即係呢個咧你揾唔到一個 real roots 去等 h double prime x 等於零係冇嘅，揾唔到個 real roots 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即係對於所有 real number，佢係 for 呢個係得 real number 嘅啫嘛。所有 real number 唔等於2嘅時間 ，x 唔等於2嘅時間，佢先有得佢哋 define 呢個 function 嘅嘛。咁所以咧就係呢個 gamma 咧就冇 point of inflection 啦，k 大過6嘅時間。